死啦！唔記得撳。呢度係今日係2024年12月27號29號早上6點44分。呢度係寶華閣嘅大堂。嗱，佢整完消防之後咧整咗10幾年，而家都仲整緊嘅，唔知消防處有冇通過？而且咧個大廈咧嗰啲單位咧，佢殺咗啲業主之後咧，日日都喺度搞裝修嘅。咁咧就搞到咧，而家咧呢啲大廈呢個大堂嗰啲牆咧裂咗㗎，裂咗好多條㗎。呢度有裂，嗱呢一邊，嗱呢一邊又裂嘅，嗱呢度有裂嘅，呢度呢度有裂。嗱佢呢個告示箱咧就鎖住嘅，冇人可以搣到嗰啲嘢嘅。佢咧就唔知點解咧，層樓都整過呢啲箱咧，個月咧就掠幾十萬，成日維修嘅，唔知佢整乜嘢㗎，佢就咁噏嘅啫，樣樣嘢都係生草藥蟻咁噏，樣樣嘢嗱嗰啲消防咧已經不停咁整㗎啦，全部爛啤啤嘅，嗰個閉路電視又整咗。又不停咁整，呢部 lift 咧，呢兩部 lift 咧，我哋集資源整完咧又整，總之我翻嚟香港20年咧，整足20年啦，全部爛溶溶嘅，污糟邋遢，全部好似雜架攤咁噶，佢整到，嗱呢啲又係污糟邋遢嘅。全部雜架攤，佢仲整埋一個 panel 咧，佢而家最近整個 lift 個 panel 咧，就可以控制住你上每一層樓，你入咗 lift 撳咗嗰層樓都出唔到去㗎。如果佢撳咗個地下大堂咧，我懷疑佢偷人哋大廈公帑大廈做清潔嗰啲清潔水啊，嗰啲好重硫酸嘅。揦到成個大堂嘅階磚咧黃冚冚、霉爛。法官大人，你要呢班咧殺我媽嘅呢一班人咧，而家出嚟做主席做公司管理，個月日維修啊，佢仲有埋記錄㗎，日都話整呢樣整嗰樣嚟掠水㗎。嗱呢度大閘咧已經又係不停咁整㗎啦，又係爛溶溶，好似個雜架攤咁嘅。嗱呢度個消防咧就係又好似雜架攤，又係爛溶溶嘅。法官大人，求你明察，將佢呢班殺母狂魔妖族捉拿打靶，多謝各位。